Hello， 歡迎大家嚟到食玩地圖，我係 Amy。大家見到呢個熱辣辣嘅點心呢，係咪隔住個 mon 都想食呢？今日我同屋企人呢就嚟到呢個金剛酒家，嘆翻一盅兩件。分享之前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我 channel， 分享埋俾你啲朋友仔一齊食。有大家嘅支持，我先至有動力揾更多嘅資訊俾大家。金剛地址呢就位於呢個登打士街家樂坊8樓。入餐廳會經過一條好有情懷嘅走廊，走廊嘅一邊呢就會經過好多人打卡嘅書法牆。另外一邊呢就擺咗一啲70、80年代嘅擺設啊、生活用品之類，例如一啲嘅膠拖鞋啊、錄音機、水壺、錢罌。好多食客見到呢啲懷舊物品呢都好開心。開頭見到呢仲以為係一啲嘅舊式手撕月曆，原來係餐廳嘅套餐餐單，簡單得嚟呢好有心思。經過呢個時光隧道之後，就入到金剛酒家啦。入到去右手邊呢，就見到呢個燒味檔。再望入去呢，就見到呢個標誌性嘅龍鳳大禮堂。金剛嘅龍鳳，我望上去呢，就係呢個簡約嘅2D 版。我記得以前酒家嘅龍鳳呢係3D 立體版，金光閃閃，仲要揾啲長臂射燈射住。記得細細個去飲，望到對龍鳳呢真係非常之大隻，可能係嗰陣時細細粒啦。茶樓用2層嘅圓台，再配上花磚嘅地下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牆上邊嘅餐牌呢？酒樓用咗呢個花碼字寫銀碼，大家又識唔識睇？好彩我細個呢都學過下。就例如呢度幾近失傳嘅手工菜鮮殼神針，就賣緊488蚊。先同大家睇下燒味部嘅 menu 先。而家比較少人做呢，就有呢度金錢雞。相信大家都知道金錢雞唔係雞嚟嘅，用嘅材料有3種：瘦叉燒、雞肝同埋冰肉。因為工序繁複，淨係整冰肉呢都要醃上呢個5至7日，之後將材料呢就串起嚟燒，一路燒呢就要一路搽蜜糖。金剛嘅師傅呢堅持人手做，每日限量嘅，賣晒就冇啦。你哋又想唔想試下呢？今日我同屋企人過嚟食點心，點心大致分6個價錢，有小點、中點、大點、特點、頂點、優點。最平嘅小點25蚊，去到最貴嘅優點48蚊。哇！燒賣都有4款：鵪鶉蛋燒賣、蟹子燒賣、豬肚燒賣、豬潤燒賣。咁多款點心嘅選擇，你哋又睇中邊款點心啊？不妨留言話俾我聽。炒粉麵當然唔少得。有我中意食嘅鴛鴦炒飯同埋乾炒牛河，正。金剛呢係冇點心紙或者 QR code 落單嘅，想食就唔好坐定定啦，記住攞埋張點心卡。全部點心都係喺呢個點心手推車裏邊，食客都圍住架點心車，好似尋寶一樣。睇啱食乜嘢呢，就同姐姐講，指一指，佢就會幫你攞啦。所以我剛才諗住食嘅點心呢，都未必有貨啊，要睇下點心車當日有啲乜嘢就揀啲咩啦。因為點心都係師傅每日人手做嘅，冇固定時間出爐，呢種方式呢，就係舊有茶樓最原汁原味嘅體驗。有時姐姐呢，亦都會捧一大盤嘅點心過嚟問你要唔要嘅，就好似呢盤焗叉燒餐包就啱啱出爐噶。蝦多士睇落都唔錯，睇下我哋
叫咗成枱都係嘢啊！鵪鶉蛋燒賣都算呢個懷舊點心之一啦。薄皮裏邊呢包住原隻嘅鵪鶉蛋，我食嗰陣時呢仲熱辣辣，裏邊嘅餡料呢有蝦啦，有豬肉，咬開之後呢肉汁都流緊出嚟啊！平時飲茶呢我都中意食棉花雞嘅，軟綿綿嘅魚肚吸收晒雞汁嘅精華，而襟襟嘅棉花雞嘅味道都正常啦，但係就冇太大嘅驚喜。姐姐捧出嚟嘅點心呢，仲有呢個蝦多士。蝦多士 size 唔算好大，蝦雖然唔係好大隻，但係食落去呢都幾彈牙，仲要係啱啱炸起，香口得嚟呢又唔油膩，唔會食到油淋淋嘅感覺。除咗點心手推車之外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依架煎糕煎腸粉嘅車？依架車仔呢真係買少見少啊！車仔細細，但係就有呢個煎蘿蔔糕、芋頭糕、黃金糕、年糕、馬蹄糕、煎釀三寶、煎茄子同埋呢個煎腸粉。心多多嘅我呢，樣樣都想食，我就同姐姐講，可唔可以3件唔同款啊？一碟3拼，一碟試勻3種口味。3款糕呢，我自己個人就最中意呢個芋頭糕啦。最正嘅呢，就係仲啱啱煎到脆邊，一碟糕鹹甜都有，咁彈性。呢啲係咩味道啊？就係舊式人情味嘅味道。另一邊呢，就係炸物區，有炸粉果、炸雲吞。食炸雲吞啊，點少得呢個酸甜醬？炸雲吞嘅形態呢，都炸得好靚。我就唔客氣啦，雲吞炸得酥脆之餘呢，蝦肉嘅餡料都幾足夠。食咗咁多，係時候嘆翻杯茶。正所謂1盅2件，舊式飲茶嘅儀式感又點可以少呢？原來倒茶都有技巧嘅，你睇下我倒，周圍都係啊，終於要屋企人幫手，真係論盡啊！炒嘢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揚州炒飯。上台嘅揚州炒飯呢，平平無奇，但係屋企人食完呢都讚夠晒鑊氣，而且飯粒炒到粒粒分明，夠乾身，食落去唔會太油。叉燒嘅份量呢都好多。食完炒飯記得留翻少少位。懷舊甜品先係主角，我哋就嗌咗沙翁同埋呢個蓮蓉焗布甸。沙翁炸到金黃色，咬落去呢外脆內軟，有一種濕潤嘅感覺。襟襟嘅蓮蓉焗布甸呢係用碗仔上嘅，熱辣辣，面頭仲見到有少少焦香啊！西米勁多，粒粒分明，中意食西米嘅人呢一定好開心。但係個人認為呢個蓮蓉餡嘅比例呢真係比較少啊，我畢極都畢唔到，有少少失望。今日嘅分享呢又嚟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埋單呢一共529蚊。溫馨提示一下，餐廳呢就設有呢個早茶優惠同埋呢個下午茶嘅優惠，但係優惠嘅細節同埋條款呢可能會有變，去之前呢就最好打電話去餐廳問清楚。有時食嘢未必係追求最好食嘅味道，而係追求一種感覺，食得舒服，同邊個一齊食先至係重點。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次分享嘅影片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仲可以定時收到我嘅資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